歡迎咁多位學生家長收聽我哋嘅第一集 podcast 陪你 Growth 大學招生官嘅真心話。我係知和教育嘅升學總監 Anson。咁我哋好榮幸請到Annie 啦，同我哋分享下其實佢喺大學裏邊同學生裏邊有啲乜嘢嘅接觸，有啲咩感受，然後而家點樣會想轉咗個 industry 嚟 counseling 呢個行業嘅。大家好，我係 Annie，係啦，咁我喺兩間嘅大學做咗一段嘅時間啦，咁10幾年嘅時間咧都係做收生嘅工作嘅，係啦，咁主要就係校園國際化啦，係啦，無論收本地同埋海外嘅學生啦，同埋就係學制上面轉變，係啦，即係由舊制係啦轉咗而家嘅 DSE 嘅制度啦，咁呢啲都係我當時喺大學工作嘅一啲嘅工作範疇嚟嘅，其實轉嗰個工作嘅模式咧，我諗主要係歷年嚟喺收生嘅工作上面啦，喺大學工作都見到有唔少家長同埋同學咧喺呢個嘅升學嘅階段咧係有好多嘅困擾啦。咁主要就係如果你喺一個大學行政嘅角度睇咧，其實我哋好難好深入咁樣去同每一個家長同埋同學去提供輔助係啦，即係協助啦。咁而實際上亦都見到歷年嚟好多家長其實同學都係有開心嘅時刻，亦都真係有笑有淚嘅，係啦。咁譬如我都見過有家長係佢好辛苦咁樣，即係打咗好多次電話入嚟大學嗰度，咁就終於就有機會同佢傾過啦。咁佢係爸爸啦，咁一個中年男士喺電話度咧，佢真係喊住咁同我講，就係話即係 Annie 啊，你幫下手啦。我嘅小朋友咧，其實細個嘅時候，因為我工作太忙，係啦，就冇機會即係特別點樣同佢去傾到啲乜嘢，係啦，到而家即係成績出咗嚟啦，佢都真係冇辦法考得唔好，係啦，我都唔知點算咁樣。咁喺呢啲情況之下，當然即係我自己作為家長，好感受到佢嗰個嘅壓力，係啦。咁但係亦都喺大學嘅角度行政嘅角度真係冇乜嘢可以幫到佢手，咁所以希望就係喺呢一個嘅時候係可以做多少少輔導嘅工作，真係單對單即係陪伴家長同埋同學可以去同行嘅咁。呢個會唔會就係你最主要嘅原因離開咗即係中文大學都成17年啦，即係有一段嘅歷史啦喺中文大學裏邊，就係令到有個咁嘅轉變咧？都其中係一個嘅原因嘅，係啦，咁亦都即係見到係而家其實每一個年代可以咁講啦，就每一個年代咧，其實家長同學都有好多嘅挑戰嘅，係啦，無論係你話金融海嘯啊，係啦，各種疫情啊，咁學制轉變啊，都係一啲嘅挑戰。不過喺呢個年代，即係都大家都見到 AI 都真係一個翻天覆地，係啦，令到大家對於將來嘅期望可能都會有啲嘅轉變嘅。咁所以喺呢個階段，我覺得反而係更加需要有多啲嘅資源去同同學去同行咯。咁我都知道你嚟緊咧係會再讀一個嘅 master 噶嘛，係關於 counseling 嘅。會唔會就因為你上年離開咗中文大學嘅時候，而家就想用一個輔導嘅角色去幫唔同嘅學生家庭啦，去導引佢哋有一個啱嘅方法去升學同埋課地嘅職涯嘅規劃咧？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嚟嘅，係啦。咁因為個人輔導喺同學呢一個階段係我覺得係有需要嘅，係啦。咁因為佢好迷茫啦，咁而實際上家長可能個期望同以前可能都會維持住喺以前嗰個嘅期望嗰度，但係實際上個世界又真係轉變咗好多，咁所以好多時候大家嘅期望都會有啲嘅落差嘅，係啦。咁希望可以喺一個輔導嘅角度可以幫到家長同埋同學。咁我記得咧喺我哋啱啱初次見面嘅時候啦，你都同我哋提及過，有坊間有唔少嘅升學機構，咁你係基於啲乜嘢嘅原因係會選擇咗同我哋哲學教育一齊合作啊？我睇到哲學教育嗰個嘅方向咧，其實同我自己希望做到嘅嘢係好吻合嘅。咁我希望係可以真係提供啲個人化啲嘅輔導俾同學啦。咁而你哋其實我哋係啦，我哋係啦，我哋會用嘅一啲嘅評估啦，無論心理啦，將來職涯規劃上面嘅一啲嘅客觀嘅評估啦，一啲喺 AI 數據上面嘅客觀嘅支援啦，咁都我都相信係可以好能夠幫到家長同埋同學嘅。的而且確係嘅，因為我哋而家好多嘅
學生家長咧用咗我哋嘅 tools，我哋唔同嘅科技又好啦，透過啲大數據啊，亦都幫到學生知道佢哋嘅性格啦、能力啊、興趣，其實究竟適合喺邊一啲嘅 area 可以去發展，叫做收窄咗佢哋嘅選擇嘅範圍啦。因為學生最怕就係我有100個科可以選擇，唔知自己想讀乜或者啱讀乜。咁用咗我哋嗰個職涯規劃嗰個方法，做咗唔同嘅測試之後咧，佢哋 in some sense 係能夠可以導引到佢哋，可能收窄咗佢哋嘅學習嘅範圍。咁佢哋喺大學揀科嘅時候咧，就會更加清晰啲，亦都可以對應到第時嗰個職業嘅發展啊咁樣嘅。所以我 overall 我哋呢幾年嚟講啦，啲家長咧都開始接受咗我哋呢一套，亦都去見到個 job market 嘅轉變，發覺唔係淨係入到最名牌嘅大學先至可以保障到嘅工作機會，而家都冇一種呢種嘅黃金嘅標準嘅啦，已經係。咁你當時同我哋去開始接觸嘅時候啦，你覺得我哋嘅 technology data 同埋職涯規劃上面係喺呢個行業上面有啲咩嘅變化咧？會有？其實我諗一路咧無論係大學又好、中學又好啦，老師家長同學係啦，其實都投放咗好多嘅資源，希望可以幫到年青人喺呢個階段係啦好迷茫嘅一個階段咧，去揾到自己嘅方向嘅。咁我哋喺我一路喺無論係嶺南大學定係喺中文大學啦，都講嘅其實同學揀科真係興趣、能力同埋未來嘅發展嘅方向。咁但係呢個講法好空泛，係啦。究竟同學點樣掌握自己嘅興趣啦？佢點樣發掘自己嘅能力啦？係啦。究竟職場上面將來嗰個情況係點樣？呢啲都係一啲議題係比較難掌握嘅。咁如果有一啲嘅工具可以幫到同學真係去了解自己多啲啦，亦都喺職涯上面去清楚分析到究竟邊一啲嘅工作同佢自己嘅興趣能力係比較吻合嘅，咁相信喺方向性上面係一定幫到手嘅，係啦。咁呢個轉變，我諗係喺 AI 嘅層面會多咗好多嘅方法可以幫到同學，佢自己去揾唔係唔得，只不過係海量數據係啦，咁都真係需要有啲嘅協助嘅。盡量令到啲學生可以走少啲嘅冤枉路啦。因為你講起數據咧，其實啱啱就可以擺去我哋第一個想討論嘅問題。就係究竟我哋香港嘅學生應該係揀乜嘢課程先係最合適咧？好多學生就會話：我讀緊 DSE 好，需唔需要轉學制？即係 JUPAS 同 non-JUPAS 究竟點樣去平衡好咧？作為一個學生或者家長嘅角度。其實呢個問題咧，我諗可能家長喺好初階段已經做咗一啲初步嘅決定㗎啦。其實好多家長其實喺入小學嘅時候，可能都已經傾向性有少少嘅方向啦。就係佢自己個人或者佢家庭係啦，覺得將來嘅方向係小朋友會唔會出國讀書啊？留翻喺本地讀書，學多啲中文，了解多啲香港文化。咁都會已經定咗大概嘅方向嘅，係啦。只不過可能去到初中嘅階段啦。同學可能嘅佢嘅學術嘅能力啦，都有少少嘅端倪啦，係啦。咁家長大約都知道佢個成績水平大概去到邊啦。咁個同學嘅性格亦都有個雛形出咗嚟㗎啦。咁去到咧初中階段，咁我哋就會見到咧好多時候家長同埋同學咧就開始去重新去審視下究竟自己適合讀邊一個嘅課程。咁你話有冇邊一個課程係特別好一啲嘅？其實好難話邊個課程會好啲，係啦。只不過正如頭先Anson 都有提過啦，即係係適唔適合，係啦。即係嗰個課程好好，但係佢唔適合你嘅，可能你嘅發揮都會有啲嘅影響咁樣。我以前接觸得比較多嘅 DSE 嘅學生咧，通常佢哋有幾個階段啦。即係我讀緊初中嘅時候，去到揀科係一個最 critical 嘅 moment，佢哋就會開始去諗如果我好想讀理科，但係發覺我嘅考試成績唔達標，未必去到頭嗰2班啦，搞唔到啲理科嘅時候咧，佢哋就可能要諗會唔會轉學制，就可能要去讀 A level 或者讀 IB 咁樣咯。第一個階段係咁樣，通常第二個階段就係喺中4嘅時候，發覺我可能讀緊 M1 M2，然後咧發覺追唔到，跟住其他成績又拖落去嘅時候，繼續喺 DSE 裏邊去掙扎嘅話咧，應付咁多個學科又唔係好適合，佢哋又會去諗下會唔會讀 A level 會方便啲咧，就有呢啲咁嘅學生出現嘅，枕住都會，所以的而且確要睇下個學生究竟自己適唔適合嗰個學制。第二就係佢嘅時間係點樣安排，呢個係比較緊要啲，因為唔同學制
就要 focus 喺唔同嘅學科裏邊啦個數量。DSE 嘅可能要 focus 可能6科到8科啦，而家IB 都可能要6科，再加埋個 TOK 啊咁樣。A level 就可能係3科起，可能4科5科咁樣，都好depends on 個學生自己一個自理能力。咁喺呢幾種嘅學制裏邊，會唔會有啲係深啲啊、淺啲啊嘅課程咧？你會覺得係？課程嘅深啲、淺啲，即係佢究竟有幾闊啦，有幾深啦？呢啲我諗每一個課程其實都每一個國際嘅公開考試係啦，每一個國際公開課程其實都有自己嘅目標啦，有自己嘅方向。咁譬如簡單講 IB 咁樣啦，IB 嗰個課程本身嘅結構嚇，可能家長都有聽過，就係比較闊少少嘅，係啦。咁佢哋係一定要有2科嘅語文啦，一定要有理科1嘅成分啦，一定會有一啲數學嘅成分啦，有一啲 humanities 文科嘅成分咁樣。咁除咗揀科之外，佢亦都會有我哋 TOK 係啦，話即係 theory of knowledge 知識論咁樣，咁又會寫一個大學論文程度嘅迷你論文啦。咁亦都有一啲嘅創意服務嘅成分。咁佢要完成晒所有呢啲嘢咧，其實佢先至叫到攞到嗰個嘅文憑。咁可能個課程本身係已經包括咗好多嘅元素，咁都頗具挑戰性嘅。咁而實際佢喺學習嘅階段，亦都希望同學有啲批判思維啦，獨立嘅思考啦，領導才能啦。咁所以喺各方面要求都係即係高嘅。咁如果你話呢個課程係咪真係深過其他嘅課程？喺學術程度上面，整體嚟講可能未必有 A level 咁專注係啦，咁深。但係佢個挑戰就係在於佢要完成到所有呢啲嘅各方面嘅要求。咁所以你話邊個課程淺啲咁？其實如果個課程真係相對比較容易啲達到目標嘅，咁呢啲嘅資訊亦都喺唔同嘅渠道無論係大學收生嘅老師同事，佢哋都係睇到嘅。咁如果個課程本身個挑戰低啲，咁喺大學收生嘅時候，咁佢睇嘅嘢可能又多啲咁樣。咁所以變咗你話有冇一個容易啲可以去到一間好出名嘅大學，入到一啲好有競爭力嘅課程，咁呢個我諗係冇捷徑嘅，我相信。明白。咁的而且確係好睇個學生自己嘅能力，究竟佢個適合程度去到邊度。嗱，咁我又有啲嘢想問下先，因為我記得我以前咧自己做一個 research 嘅時候啦，我讀 master 嘅時候，我讀 education。咁我嘅 thesis 咧，我係講緊香港嘅醫學院嗰個收生嘅標準。究竟佢會唔會係影響到學生向上流動嘅機會啊？咁樣，我嗰時咧就抄到唔少嘅資料啦，喺政府網站度。呢啲資料絕對唔容易抄嘅，因為有大學又未必有喎。跟住咧，我要抄到去立法會啲文件，先至可能見到一啲數據係可能話for本地學生讀DSE 或者係讀 A level 或者係讀 IB 唔同嘅學制裏邊去入大學嗰個比例有幾多？嗰陣時我又睇到個數據比較得意啲嘅係，咁我哋知道我哋香港嘅 DSE 學生一年大概有 around 5萬個考生度啦，呢幾年加翻少少，之前好低啦，4萬左右。咁另一方面咧就係我睇一年嘅國際學校嘅 cohort 大概幾多學生，大概係4000人左右。咁呢個就係大概一個組成啦。如果有啲學生佢要入醫學院嘅話，佢係讀 DSE 就要有5萬個競爭者大概。咁另外，譬如係國際學制嘅話咧，佢就可能有4000幾人，另外再加海外回流嘅人啦，或者世界各地嘅人去一齊競爭呢個 non-JUPAS 嘅位置。咁有啲家長成日都會問我應該放個小朋友去邊啲嘅學制會着數啲咧？因為我哋就咁從數據去睇，從字面去睇，感覺上 DSE 競爭好大喎。IB A level 啊、ATA 啊、OSSD 其他加拿大學制都好，感覺上好似競爭人數細啲。咁其實我仲見到啲數據係譬如某間大學啦，港島區嘅大學啦。咁我睇到佢哋有時嘅non-JUPAS 同埋 JUPAS 嗰個比例咧，有時係5，有時甚至乎係4-6，4係嚟自 JUPAS，6係嚟自 non-JUPAS 嘅。咁呢啲咁嘅原則底下，家長應該點樣去揀好咧？你嘅意思係家長點樣去揀學制？係咯，揀學制好咧，會唔會有一個 argument 喺度話如果我係要 aim for 一啲神科咁樣計，我咪就應該要去揀一啲叫non-JUPAS 嗰邊嘅路徑會適合啲咧？感覺上
嗱，咁喺大學收生啦，我諗我唔想即係講話係代表邊間大學去講啦，但係整體嚟講，其實香港嘅大學咧都係政府資助嘅大學嚟嘅，係啦，咁係用緊公帑嘅，咁所以收生嘅時候我都幾相信咧，就係大學唔會話傾向去想收多啲 non-JUPAS 定係 JUPAS，咁呢個所謂擇優而錄嘅原則咧，我相信唔同嘅大學都係嚴守嘅，係啦，咁你話non-JUPAS 嘅，譬如我哋最多人讀嘅 IB A level 呢啲嘅學制定係 DSE 學制係點比較咧？咁喺我嘅認知裏邊咧，就係大學係唔會直接將兩個學制去比較嘅，係啦，咁因為都真係蘋果同埋橙嘅比較係冇乜準則嘅，係啦，反而就係每一個學制其實因為佢係一個公開嘅考試，咁都係會有充足嘅數據可以評估到一個同學考呢個學制，佢喺呢個學制裏面嘅水平係去到邊一度。咁基於呢個原則係啦，咁就會係睇嗰個同學公開考試嘅成績啦，佢個學制裏面佢攞到嘅成績啦，加埋佢其他各方面嘅素質，咁包括咗可能係一啲非學術上面嘅表現啦，佢一啲個人嘅學習嘅經歷啦。老師嘅學校嘅各種嘅睇法啦、comment 啦，咁整體咁去睇個同學究竟係咪真係去到一個好高嘅水平？咁因為大家都了解入醫科係啦，作為一個香港嘅市民，我諗大家都好希望咧係收生真係要嚴謹嘅，係啦。咁呢一個我相信大學收生嘅老師同埋同事都會好嚴格咁去要求。咁暫時就睇唔到話有邊個學制係會着數啲嘅，係啦，反而咧我亦都有聽過家長係分享過啦。咁佢就話點解佢會俾佢個小朋友會讀DSE 咧？就係因為佢想入醫科，而喺家長嘅角度睇到咧，就係如果佢想入醫科，我哋簡單講就係譬如香港其中一間醫學院啦，佢DSE 醫科要求嘅就係6科裏邊，而家講緊6科，我哋唔計公民教育嗰科，係啦，咁6科裏面係啦，最高分係42分嘅，咁咧醫科可能收緊係36、37以上，佢已經係達到嗰個門檻啦。咁但係咧，如果佢個細路仔係讀 IB 嘅話咧，佢喺 IB 45分滿分咧，佢係最少要攞到42分，佢先達到個門檻嘅。咁喺個家長嘅角度睇，其實咧讀 DSE 咧係容易啲嘅，因為咧佢失手嘅機會係高啲，係啦，嗰個錯度高啲呢個。係啦，咁所以你話究竟邊一個學制易啲？係啦，如果你喺呢個角度睇，好似又真係好似係讀 DSE 易啲喎，係啦，即係失手嘅機會可以高啲喎，失誤嘅機會可以比較高少少。咁但係你作為一個香港市民睇，你就希望醫生最好都係唔好有失誤咯，係啦。咁所以某程度上我諗嗰個比較係冇意思嘅。而呢啲數據喺數據嘅角度係啦，講緊大圍好似會邊一個會着數啲，但係實際作為家長作為同學，你只係睇緊個人係點樣爭取嗰個機會嘅啫。係，因為的而且確會有啲家長嚟反駁我㗎，我都講過你呢個説法㗎，冇得直接去 compare 唔同學制嚟㗎嘛，真係橙同埋蘋果嚟㗎嘛。但係有啲家長會同我講話唔係喎，DSE 攞去5星或者5星星嗰個機會咧，嗰個 percentage 係細啲喎咁樣。但係我話人哋要做好多嘢喎，IB 係 more in depth 係for 唔同，唔係淨係嗰6個學科加 TOK， 仲有其他嘅 achievement 佢哋要達到先至可以去攞到佢哋嗰個 IB 嘅 diploma。所以我話嗰個唔能夠去直接去做一個比較咯，呢個位係啦，即係主要係佢嗰個學習經歷係啦，即係同埋佢帶到俾個課程係啦，究竟有啲咩嘅元素？因為都有聽過啲大學收生嘅老師講嘅係啦，即係佢哋係會希望盡量就係每一個唔同課程都會有一啲嘅同學，咁因為佢哋嘅讀唔同嘅課程，佢個成長經歷啦，佢帶到俾個課堂嘅嘢都係有啲唔同嘅，咁所以唔同嘅課程咧，其實都係同樣有機會被考慮嘅。咁如果我哋唔講醫學院啦，我哋跳翻出嚟先，因為的而且確呢個係幾大嘅需求嚟嘅喺香港，或者係家長裏邊覺得有個白袍咧個感覺係非常之好嘅，所以無論讀咩科都好，讀咩學制都好啦，都希望做一個醫生啊，或者係其他專業啊。咁呢個就留待我哋下一集再講嘅，係啦。咁我哋呢一集我哋想繼續 focus 喺個學制上面。咁其實我哋作為家長啦、學生自己啦，喺唔同嘅學制 DSE、IB、A Level、ATAR 乜都好。咁其實學生係應該要考慮佢哋嘅學習能力啊、個學習嘅模式啊，定係個升學方向、升學嘅國家，而去判斷佢應該去行邊一個路咧？
嗱，其實咧好簡單講，如果學生本身佢嘅能力係高嘅，無論咩學制。係啦，佢都會有能力咧去表現到嘅，係啦，佢會有能力去分析到究竟嘅要求係啲乜嘢啦，佢自己點樣去運用佢自己嘅長處去達到個要求啦，佢有啲咩弱項佢自己會改善啦，呢一啲嘅能力咧，其實就係我哋希望同學都有嘅能力嚟嘅，係啦，即係佢點樣去睇到自己嘅強弱，係啦，點樣分析，點樣去改善。咁但係你話邊個學制會適合邊啲同學多啲，好難好籠統咁去講。不過個印象係如果話 IB 嘅同學，咁因為 IB 都真係需要同學係有比較多時間係要做一啲嘅發佈會啊，係啦，要同同學分享啊，有組織嘅能力啊，有領導嘅才能啊，咁可能一啲比較有呢一啲特質嘅同學係適合一啲嘅。如果唔係咧，我都聽過有啲家長咧就係入咗 IB， 小朋友入咗 IB 之後咧，佢係會後悔嘅，係啦，咁因為佢覺得佢個小朋友係喺某一啲嘅範疇係輸蝕咗，係啦，因為可能比較內向少少啦，唔係咁中意講嘢啦，唔係咁能夠表達自己。咁但係同時亦都咁樣去諗，就係話，如果個同學唔中意表達自己，佢亦都可能喺呢個 IB 課程裡面係會學到一啲人生上面重要嘅技巧嘅，係啦。咁所以你話學術能力，咁如果學術能力係佢喺某一啲特定嘅科目，佢真係有好優秀嘅表現嘅，咁有時都聽到家長或者學校會講就係，咦佢讀 A level 可能會好啲，咁因為咧佢係可以相對地選擇自己強項嘅科目，專注咁樣去做好嗰啲學科嘅成績。咁亦都有聽過咧，就係話如果佢兩文三語能力高嘅，即係佢中英文佢啲水平都好好嘅，咁可能 DSE 咧又好適合佢，因為佢可以完全發揮到佢中文同埋英文嗰方面嘅能力。咁呢一啲咧就好個人性，係啦，好個人化嘅睇法，係啦，即係每一個同學可能都有自己獨特嘅地方去配合翻個課程。不過整體嚟講，咁如果家長同埋同學將來嘅睇法都係會去外國讀書嘅，咁可能真係DSE 未必係最好嘅選擇啦，咁可能 IB A level 會適合啲，咁配合翻佢將來去邊度讀書咁樣。亦都另外有個講法就係啦，譬如加拿大學制啦，澳洲嘅學制，其實咧我聽過有家長講就係話，如果佢自己本身係讀譬如澳洲嘅學制畢業嘅，其實佢會希望小朋友讀翻同一個學制，咁因為會方便佢哋咧去分享佢哋自己成長學習嘅經歷，係啦，咁呢個可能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考慮因素嚟嘅。近呢幾年咧，其實坊間係興咗一種叫做 online 嘅 OSSD 啦，呢個係一個幾得意嘅存在啦。我認為係喺 Covid 之後或者 Covid 中間開始啦。我而家係真係會聽到啲家長同我講話，讀緊傳統嘅名校啦，發覺個仔女咧係可以再 push 啲嘅，同埋都驚 DSE 會失手，佢俾個小朋友同時間去 take online OSSD， 就希望用。睇下我，如果假設我個學生中五嘅時候已經可以完成到 OSSD 所有嘅分數 ATA 個成績啦，咁佢就可能會諗嗰一年就行咗 non-JUPAS 先，然後之後再行 JUPAS 咁樣啦。如果失手嘅話，你覺得呢一啲做法對個學生會有啲乜嘢正面或者係負面嘅影響咧？其實咧頭先有輕輕提過啦，就係大學其實對於中學嗰個生態環境其實都相當了解嘅，係啦。咁online OSSD 嗰個嘅學術水平啦，我都睇大學嘅角度都會研究嘅，係啦。咁都會睇得到究竟呢一啲嘅資歷係咪一啲認受性高嘅資歷，係啦。咁所以同學同埋家長喺選擇嘅時候要小心啦，就真係要睇清楚呢一啲嘅學歷係咪真係有認受性嘅，係啦。咁同學好多時候都會諗就係我要揾多幾個方法去即係攞多幾個水泡，係啦。咁希望失手嘅時候都攞住一啲嘢啦。咁online OSSD 係其中一個嘅選擇啦，亦都有啲同學就選擇你早少少考咗 A level 先，係啦。咁考咗 A level 之後，咁non-JUPAS 如果咧失手咧，咁而唔得嘅話咧，就再考 DSE 咁樣。嗱頭先都有講，如果同學個學術能力本身已經好高，係啦，咁佢喺無論咩學制咧，佢都會發揮得好。咁你話佢早少少考 A level 係啦，嘗試用 A level 成績入大學有冇問題？冇問題嘅，係啦。但係如果個擔心係話個同學喺 DSE 度咧都讀得相當吃力啦，而佢又要分心去照顧埋其他嘅公開考試，咁反而咧係分薄咗佢嘅專注力，係啦，佢嘅時間、佢嘅資源，可能
每一個考試都冇辦法發揮到最好嘅水平，咁會影響咗佢將來入學咯。係，因為我最近都有同一啲自資院校嘅教授去傾過啦。啱啱升格為大學嗰間啦，咁佢哋有同我分享過嘅就係、其實而家佢哋直情係連所有 OSSD 都唔睇，無論你 online 定唔 online。哇嚇！咁如果真係喺加拿大讀，咁嗰班學生點算？安省讀嗰班學生點算咧？咁樣佢話唯一辦法就係佢報可以照報先，然後咧就要再要由嗰間大學出一個證明信，已經話呢個學生冇 fraud。佢話咁先至可以得咯，就變相多咗幾重嘅 procedure 要去做啦。佢話而家都冇辦法啊，因為都擔心嗰個真實性嘅問題，係啊，所以佢哋話寧願有殺錯冇放過嘅原則咯。係啊，係啊，其實都真係冇辦法，因為家長同埋同學同埋坊間好多嘅機構都諗好多方法，點樣可以提供一條捷徑，係啦。不過簡單講就係其實呢啲捷徑咧好多時候係行唔通嘅，係啦。反而早少少去做一啲嘅安排準備，係啦，鋪好一條幫到自己嘅路係重要啲嘅。係嘅。咁嗱，你以前咧喺大學裏邊十幾年裏邊啦，有冇話其實喺個好多家長會認為嗰個收生嘅標準咧 non-JUPAS 會唔會話係點樣有種偏好出現嘅咧？你嘅意思係話收生嘅老師同埋同事會偏向會唔會傾向性中意某一種？好多家長都係咁問㗎，話哎呀某啲大學咧一定係偏咗，佢可能係假設啦，加拿大學制嘅，或者係A level 嘅咁樣，會唔會嘅咧？其實我諗呢個係一個迷思嚟嘅，係啦，頭先都有講過啦，每個學制其實都有適合嘅讀嘅同學啦，咁而有時候個同學根本係冇得選擇嘅，即係佢可能一出世就已經喺加拿大，咁佢一定係讀一個加拿大嘅學制㗎啦。咁喺呢啲情況之下，唔會話因為大學有啲咩偏好咁同埋咧有時個迷思就係覺得大學收生咧就係好似有一個人喺度收生係啦，咁就決定晒所有嘢。其實大學收生都係一個好公開、好公平嘅制度係啦，唔會有一個老師係啦可以就咁做一個決定，就已經決定咗話嗰個學科收啲咩學生係啦，咁都係一團嘅好緊密、好有經驗嘅團隊去做決定嘅。咁所以就唔牽涉話會有邊個課程係特別受嗰個老師或者嗰個團隊特別中意或者傾向性會收多啲，應該理論上就係冇呢一個情況嘅，係啦。不過可能有咁嘅印象就係始終 non-JUPAS 咧收生嗰個嘅工作每年都係早少少嘅，係啦。咁佢哋亦都係有攞到呢個有條件取錄嘅情況啦。咁所以因為佢最早攞到嗰個嘅admission offer 最早被取錄，咁所以家長就會覺得咁收晒佢哋啦，就冇機會俾翻JUPAS 嘅同學啦。咁但係呢個其實收生嘅工作咧，每年咧係經過好多個階段，係啦。第一個階段可能收咗 non-JUPAS，跟住會收 JUPAS，咁然後 JUPAS 咧又有位剩咧又會再收 non-JUPAS，咁所以就喺我暫時見到嘅就睇唔到話會傾向性收邊一個嘅學制會多啲嘅。但係本身係分開咗嗰條路徑㗎嘛。係啊。UGC 嘅學位係分開咗 for JUPAS 同埋 for non-JUPAS 㗎嘛，所以其實家長都冇必要去擔心呢個位置。係啦，其實佢哋都係香港嘅納稅人，咁呢個係大學係啦，老師係啦都知道嘅，係啦，咁唔會話即係傾向性傾斜咗去邊一邊嘅。咁可唔可以分享多少少？其實而家大學裏邊除咗睇學術成績之外啦，點樣可以睇得出學生有唔同嘅personality 係適合某一個嘅學科，或者參加過啲乜嘢嘅活動係適合啲咧？會唔會有呢啲咁嘅準則㗎？係，其實咧大學而家收生都好立體、好全面嘅，係啦。咁當然你話成績係咪一個考慮？係，成績都真係一個重要考慮，係啦。咁Anson 都之前有講過啦，即係佢咪達到某一個學術嘅水平，係啦，呢一個係入學嘅門檻，係啦，佢達到咗佢先有機會，係啦。咁呢個係入場券。攞咗呢張入場券之後，其實大學都會睇同學整體嘅學習經歷啦，即係包括咗佢校內嘅成績啦，係啦，即係老師對佢嘅評價啦，佢究竟有啲咩學習嘅經歷啦，佢喺出邊有冇啲咩嘅獎項啦，或者甚至乎未必係獎項嘅，佢有冇啲咩嘅地方係可以睇到佢有反思咧，佢有經歷過啲乜嘢，自己講得出，自己學到啲乜嘢咧，即係各種呢啲嘅資料，其實都係幫大學去睇嗰個同學有冇呢一個
能力去讀好佢嘅大學課程嘅，係啦，咁都幾立體幾全面。咁所以即係點解頭先提話啊，可能要提早少少去規劃咧，就係因為大學真係睇好多嘢嘅。係，明白。咁如果叫你用可能一句説話去形容 IB A-Level 加拿大學制或者係澳洲學制嘅話，你會點樣去形容佢哋咧？或者呢啲學制可以培養到啲乜嘢嘅學生咧？嗱，呢個只係我自己個人睇法啦，係啦，咁當然個學制本身係啦，佢自己都會有自己嘅目標係啦，講得好清楚嘅。咁但係 IB 嘅同學咧，我哋睇到嘅就係出嚟佢哋真係相對上係比較活潑啲啦，係啦，咁會有自己獨立思考多啲，係啦，亦都關心社會嘅，係啦，咁因為佢哋課程裡面都包括咗係會提供社會對社會各個階層嘅人士提供服務啊呢啲嘅元素，係啦，咁思想係比較成熟啲嘅，咁A-Level 嘅同學咧，佢學術能力係高嘅，係啦，咁因為學科嗰個深度咧係都具挑戰性嘅，咁而佢哋會比較專注讀佢哋自己喜歡嘅科目多啲，係啦，咁DSE 嘅同學咧當然完全冇需要擔心佢哋嗰兩科語文嘅能力啦，係啦，咁因為佢入到大學過咗嗰個門檻，係啦，咁而 DSE 嘅同學其實某程度上個課程嘅結構咧，同 IB 都有啲相似嘅地方，係啦，都會讀得闊少少嘅，係啦，咁加拿大啦、澳洲嘅學制咧係相對比較着重佢喺學校裏邊嘅經歷嘅，咁因為冇好多都係冇公開考試，係啦，咁所以變咗佢哋係闊嘅，係啦，咁但係個深度咧就可能有陣時會唔同省份啊、唔同 diploma 會有啲嘅分別咁樣。係嘅。呢個咁我哋如果去討論下，譬如大學而家好多新興嘅學科俾學生選擇咧，其實真係近呢10年咧多咗好多嗱，亦都有啲科冇咗嘅。我以前留意到有啲學生想同我講話想讀天文，譬如舉例啦，港大啦，佢真係冇咗呢個學科俾undergrad 嘅學生去選擇。但係同時間咧唔同嘅大學都加咗好多 cross-discipline 嘅學科咯喎。咁你覺得係乜嘢原因驅動大學都要有呢啲嘅轉變咧？嗱，其實大學就因應社會嘅情況啦，係啦，唔同嘅需要咧都會提供一啲新嘅課程嘅。其實每年都會有啲新課程，咁可能即係學生同埋家長都要留意一下啦。咁呢啲跨學科課程咧，我哋見到近年係多咗嘅。咁主要原因我諗都係即係大家都睇到我哋而家面對嘅問題係相對複雜咗好多，係啦，即係我哋而家講話疫情啦、全球暖化咩、全球暖化啦、氣候變化呢啲嘅問題啦，又或者甚至乎係地緣政治啊呢啲，其實都唔係一個簡單學科係嘅知識可以解決到嘅問題。咁所以呢一啲跨學科嘅課程咧，主要係希望同學係可以有創意地利用唔同學科嘅知識去幫手解決呢一啲社會共同面對嘅一啲問題啦。咁好似好抽象咁樣。咁其實簡單講就係我諗教授老師都希望同學係可以利用佢哋自己嘅創意思維去諗一諗點樣了解唔同學科嗰個邊界係喺邊度，即係我哋究竟話Econ 讀經濟咁，經濟同埋其他學科有啲咩嘅關聯咧？係可以去探索一下中間呢一啲嘅界別喺邊度，個邊界喺邊度，而諗到一啲創新嘅方法去融合唔同嘅學科。咁所以咧，見到即係某啲大學咧，其實佢甚至冇係容許同學自己去鋪排自己嘅課程嘅，係啦。咁呢個要讀到呢啲學科嘅同學，當然佢自己必須要好有信心，係啦，有呢個探索嘅能力，亦都要有相當嘅創意去即係幫自己去鋪一條新嘅學習嘅道路咁樣。但其實你覺得你觀察咁耐啦，啲學生其實辛唔辛苦嘅咧？有時呢啲學制可能4年制成5年制嘅，可能係 quant 再加risk management 啦。其實我見到啲學生有時話讀到好辛苦嘅都係，你仲要去諗internship 嘅問題啦，係。係啦，嗱，讀書辛唔辛苦咧？其實同頭先講緊話唔同學制邊個容易啲，邊個難啲咧，都有少少關係嘅。係啦，咁就你話有能力嘅同學係啦，佢去揀呢一啲學科，佢係希望真係挑戰自己係啦。咁頭先講話有一啲跨學科嘅課程，其實基本上佢哋嘅學分要求，即係佢讀嘅科目
嘅要求係高啲嘅。咁嗰啲同學當然一定係忙一啲㗎啦，係啦，讀得辛苦一啲，有挑戰性啲。咁但係有啲跨學科嘅課程咧，佢又未必特別話學分要求係高咗嘅。咁好睇就係同學喺入學之前要了解清楚個課程結構係點樣啦。咁係咪讀得辛苦？咁如果佢本身能力強嘅，咁同學又未必覺得好辛苦。同埋大家都了解就係入到大學咧，其實嗰條路咧係自己去行嘅，係啦，你可以比較用力去爭取你想要嘅嘢，但係咧亦都有空間俾你去放慢手腳嘅，係啦。咁呢個主要係想主要睇同學想攞到啲乜嘢。好多時啲學生成日都會同我講大學嘅生活係點樣㗎？問啦，我話其實大學你唔好 expect 係你不斷去人哋為你俾啲知識你。我話你一定要自己準備嘅。你上堂前你自己唔去準備嘅話咧，教授係教曉唔到你任何嘢嘅，因為你又一定要有 certain 嘅 knowledge base 喺度啦，你先至可以溝通到，先係喺度同 level 嘅 conversation 咯。啲學生成日會用咗中學嗰個思維去諗，我上堂我老師就會俾啲嘢我放學咧就會學到啦咁樣。我話大學個生活你其實唔應該係咁嘅。第二樣要處理就係冇人會話俾你聽，你每個禮拜要做啲乜，佢就話俾你聽個 deadline 喺邊度。你應該要幾時開始要去定好你嘅時間表，同埋學識做人，點樣同其他人去溝通啊？呢個我觀察係學生係差咗啲嘅呢一個方向。好多時一去到 group project 嘅時候咧，就會投訴邊個同學冇做乜嘢，我又做晒所有嘢，就同啲教授去投訴佢冇做啊咁樣。呢啲你哋學校會點樣去處理嘅？如果以前嘅話？其實啊，大學咧某程度上當然頭先阿 Anson 你講咧，呢啲所有嘅素質咧，其實唔係淨喺大學裏邊重要啦，你出到嚟社會係啦，其實我哋要嘅就係呢一啲嘅素質。就算面對好大嘅轉變，即係 AI 嘅衝擊，其實我諗同學需要嘅都係有呢啲嘅能力，係啦，即係佢點樣安排自己嘅時間啦，點樣去定自己嘅目標啦，分配時間達到自己嘅目標啦，同埋點樣同人協作去達成係啦一個project 一個項目。係啦嘅目標，咁呢一啲嘅元素其實就無論佢喺中學又好，大學又好，我哋希望同學都係培養到嘅。咁大學當然就係提供好多嘅機會，係啦。咁但係正如阿 Anson 你咁講啦，佢係任何呢啲機會唔用，其實都冇問題嘅，係啦。咁呢個主要係佢睇佢自己點樣去安排自己嘅生活，但係大學提供嘅，即係我諗香港咁多間大學，其實咧都係提供好多嘅機會，甚至乎我哋可以講話香港大學嘅結構喺即係教資會嘅鼓勵之下啦，大家都係有一啲核心係啦要達成嘅目標。咁所以咧其實係一個好全面嘅課程嚟嘅。個問題始終就係個同學有冇呢個動力去一路恆常咁樣維持去達到自己嘅目標。咁而我哋頭先講話要早少少規劃，早少培養某一啲嘅素質，或者幫同學了解自己嘅特長，呢一啲咧其實都係配合翻佢長遠嘅發展。係，因為你知我哋公司其實有另一個團隊係做啲headhunter 嘅角色啦，喺市場上面幫啲老闆公司去請人。好多時我哋嘅 feedback 都係覺得，哇！而家新嗰啲 fresh 啲 soft skills 唔係好得喎。放入嚟嘅時候咧，即係呢個團隊裏邊唔係太可以match 到大家嗰個氣氛喎。咁你會唔會覺得其實大學可以做多啲乜嘢？令到學生嘅主動性可以多少少咧，或者係個溝通技巧上可能會提升咧。其實咧又咁講係，我哋話大學可以做啲乜嘢係啦，幫到個同學譬如溝通技巧好啲啊，主動性高啲啊。其實呢一個咧未必係大學需要做嘅嘢嚟嘅，係咪？因為其實呢個係首先就係同學自己有冇呢個認知，佢係需要有呢啲技能，即係我哋成日都好講，好簡單講就你一定要有好多軟嘅實力啊，係啦，即係軟技能啊咁樣。咁其實究竟有冇人講得出佢需要做啲乜嘢咧？係啦，咁如果個同學早少少知道其實呢啲係乜嘢，而佢點樣去培養呢啲技能，可能咧就會好好多。係啦，咁但係你去到大學，大學其實都提供好多唔同嘅工作坊啦，唔同嘅輔導啦，俾翻同學係啦，令到佢哋可以了解自己多啲，知道點樣去發展呢啲嘅技能。我哋所有講嘅所謂軟技能咧，其實大學都有安排唔同嘅培訓嘅。不過咧，呢啲未必一定係
必修嘅課程，係啦，咁又係去翻嗰個位，就係同學自己知唔知自己有呢個需要啦，佢有冇呢個動力去參加呢啲活動啦，係啦，咁如果佢參加咗呢啲活動，佢有冇能力去反思究竟自己學咗啲乜嘢？即係呢一啲種種都係相對複雜嘅一啲議題嚟嘅，就未必係話大學提供過咩課程，咁就算我哋話所有大學都要同學一定要上一個溝通能力嘅工作嘅課程咁樣，佢上完之後究竟係咪真係學到咧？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另外嘅問題嚟嘅。所以我哋其實即係 growth 啦，都會好想學生去盡早去了解自己有邊啲不足，所以我哋自己嘅 program 都會幫學生喺唔同 area 嘅 soft skills 裏邊去提升，起碼佢入大學之後嘅時候啦，已經識得可以舉例做到個 leader，識得點樣同人溝通，去 manage 一啲不能夠被 manage 嘅人。假設，因為其實佢去到社會裏邊，佢都需要具備呢啲嘅特質，先至會盡快令到佢喺個career 嗰個 path 咧就會順利啲咯。我哋係有呢一個嘅想法嘅。係啦，係。其實我諗早少少咧，培養一啲呢啲基礎嘅個人素質咧，其實對於同學將來發展，無論係升學定係就業，都好有幫助嘅。因為頭先你都提及過，其實學校都會俾唔同嘅 exchange 嘅機會學生啦。因為我有留意過，其實香港嘅大學啦，閒閒地都有200-300個嘅海外大學嘅合作機構俾學生嘅。咁你覺得學生係咪真係好需要呢啲嘅 exchange經驗，令到佢哋可以睇到更多嘅嘢咧？嗱，呢個 exchange 嘅即係交流，海外交流嘅機會咧，其實好多同學都好希望會有嘅，係啦。咁因為同學都會好想去外國玩啦，係啦，有個自己獨立生活嘅經歷。咁呢個其實我諗個重點就係佢去到海外交流，佢會離開咗屋企嘅蔭庇啦，係啦，咁要自己獨立咁樣去安排自己嘅生活。咁我諗呢個經歷對於佢個人成長都好緊要嘅。咁同時咧就係喺香港。始終就算我哋話點樣都好，接觸到嘅其他文化嘅衝擊係相對少啲嘅，係啦。咁去到外國讀書咧，就真係會見到唔同嘅人有唔同嘅諗法，係啦。咁呢一啲可能係令到佢好唔開心嘅，係啦。咁但係我諗有出過去外國讀書或者住過長時間嘅，無論家長同學都好，都有呢個咁嘅即係體驗，就係自己要適應一個好唔同嘅環境，同埋一啲好唔同自己諗法好唔同嘅人，係啦。咁呢一啲經歷咧，其實喺對於佢頭先講啦，將來就業啦，係啦，或者甚至乎即係個人處事其實都好重要嘅，係咁，所以呢啲經歷重要嘅。咁香港嘅大學好好就係提供好多呢啲出外交流嘅機會，甚至乎可能有時候係資助同學出去海外交流嘅。咁呢個我諗相對於香港一個同學去到外國讀書係啦，就可能喺外國大學嘅又未必有呢啲機會都唔定。其實係㗎，因為我有個學生佢去讀香港嘅大學啦，去讀 psychology。然後佢就去咗荷蘭做 exchange，佢同我講話，哇，原來嗰度仲長過香港讀書嘅喎。佢話1年有4個學期，然後佢基本上放假都冇時間出去玩。佢諗住真係可以去歐遊啊咁樣啦，點知其實佢都係讀晒成個學期之後先至可以去咯。佢冇話真係好似聽人哋講話，哎呀一個 weekend trip 嚟一個係唔得嘅，因為話荷蘭嗰個水平的而且確係幾高嘅。係啊，咁但係有時呢啲衝擊咧，就係令到可以幫到同學咯，即係清楚咁認清有時聽翻嚟嘅嘢係啦，或者佢自己想像嘅嘢同實際真係會有個距離。係啦，咁幾得意。好，咁我哋今日呢一集咧，其實都差唔多啦。其實我覺得最緊要有一樣嘢同學生家長講就係，其實冇話邊一種最好嘅學制。只係有邊一種係最適合你嘅小朋友咯。冇錯。咁我哋下一集咧，其實我哋就會講下高分嘅學生係咪反而更少出路咧？狀元係咪就係一定要做醫生咧？我覺得呢一個係好多家長一個迷思嚟嘅，係。咁我哋可以繼續去下一集再傾。好嗱，如果學生同家長你哋咧仲有一啲問題係想了解深入多少少嘅，其實不妨可以同我哋講啦，擺低你哋嘅message，咁我哋就會揾 Annie 或者揾我哋其他嘅升學同事，同你哋一齊去 go through 啲問題，咁希望可以解答到你哋一啲最迫在眉睫嘅問題咯。即係你話揀唔揀邊一個學科、邊一個大學、邊一個科目去讀嘅話，我覺得呢一個係要盡早去了解清楚嘅。